早晨，早晨。今朝咧就會出發去廣西。點解咧？因為天天都落雨啊！唉，經廣西返深圳，返香港，日日咁落雨，周圍都唔想去。今次主要目的咧都係去花崗峽谷大橋。咁啊，呢個目的就達到咗啦。其他呢啲咧就唉算啦，都係返去啦。穿過呢條楓林大橋，不過你睇下，一個山峰都幾乎望唔到，只係隱隱約約見到少少。咁樣嘅天氣，去楓林都係假嘅。所以我哋尋日去咗楓林，係咁倚望下，下次有機會再嚟楓林。而家行緊呢條叫做楓林大橋，旁邊呢完全係乜嘢都見唔到。保持主路行駛。我哋應該咧喺楓林之間穿過嘅呢條路，呢條公路。如果晴天咧，應該好靚，可惜即將進入隧道。入咗廣西白色市，嚟到南寧，終於停雨，咁啊落嚟行下夜市，好多嘢食啊！不過我哋就唔敢食嘅，從來都係嚟行下睇下啫。乜都有，牛雜。呢個夜市有廣西特色啊，好多螺螄粉啊，有糯米飯，啲老鴨貨，鐵板魷魚都好多檔，不過大同小異啦，個個都係咁上下啲嘢。水餃都好多間，好多檔。